家好啊，歡迎返到嚟我嘅 channel 啊！未撳鐘仔訂閱我哋嘅，記得撳鐘仔訂閱咯。如果唔係，下條影片你就揾唔到我哋噶啦。大正浪漫館啊，好多停車位，亦都有啲大巴，呢個旅行團。咁一早呢，我哋就嚟到呢個大正浪漫館啊。咁我哋今日最主要係要去到呢個銀山溫泉。銀山溫泉嘅話呢，我哋就冇辦法揸車入去嘅，除非你住喺入邊嘅酒店，因為有車輛管制。佢賣巴士飛嘅位置呢，就喺呢個觀光中心嘅出邊嘅。咁有部機啦，只要你撳翻人數俾錢，咁就可以直接上車噶啦。咁巴士揸到嚟呢一個溫泉街嘅入口啦，就會放低晒所有乘客。咁我哋呢，就需要徒步行入去呢個溫泉街入邊嘅。咁呢個位置嘅話，其實大概行5至10分鐘左右啦，咁就會行到銀山溫泉噶啦。講起日本最有仙氣、最夢幻嘅溫泉鄉呢，好多人都會第一時間諗起呢個地方嘅，就係山形縣嘅銀山溫泉。咁呢個銀山溫泉呢，喺日本嘅深山入邊啦，咁藏住咗一條好似穿越咗大正年代嘅溫泉小鎮。咁銀山溫泉呢，原本係400年前嘅一個舊礦舊址啦，後來變成咗而家呢個超級治癒嘅溫泉勝地啊！好多人呢，可能會喺銀山溫泉呢會 book 溫泉旅館住一晚嘅。呢度嘅溫泉旅館呢，通常都要預早半年或者1年呢，要提早預訂先至會有位。咁我哋今次呢，就唔會喺呢度住啦，純粹係嚟參觀一下。咁依家係9點零10點左右嘅時間，朝頭早呢，你比較早嚟嘅話，都係得1-2團嘅旅行團嘅啫。咁依家嘅話呢，就會見到成條街其實都冇乜人嘅。咁沿住條路一路行落去呢，咁我哋就會見到有個觀光中心，咁可以喺嗰度攞翻張地圖啦，行呢條銀山溫泉嘅。銀山溫泉嘅話，其實就唔係好大嘅啫，個位置都係一眼望過去一條街咁樣。如果你冇諗住喺度住一晚呢，純粹係嚟參觀下嘅話，其實預留翻1個鐘至個半鐘頭左右嘅時間就已經足夠噶啦。咁大家見到嘅畫面呢，其實依家係11月份，我哋嚟到呢個銀山溫泉啦。銀山溫泉呢，依家就冇乜雪景俾我哋去睇啦。相信呢，如果再凍少少嘅話，落埋雪呢，一定會仲靚啊！唔知有冇觀眾朋友仔有嚟過呢個銀山溫泉住一晚浸佢哋啲溫泉呢？你哋嘅體驗又會係點樣噶？如果有啲咩特別嘅感受或者係體驗嘅話，可以喺下邊留言話俾我知啊，一齊分享下。雖然依家係11月啦，仲未見到雪景，咁其實都有另一番風味嘅。成條溫泉街呢，保留住完整嘅大正復古風格啦。咁街道兩邊呢，都有好多木造嘅建築，咁就伴住呢條溪流，其實都真係幾靚㗎喎。我哋從呢個銀山溫泉嘅入口行入去呢，就會見到一檔啦，專賣豆腐嘅鋪頭啊。咁大家都會見到啱啱有好多人喺度買咗啊。咁如果嚟到呢度呢，都不妨買翻件嚟試下。book 唔到呢度嘅溫泉旅館住一晚呢，其實都唔緊要嘅，因為側根呢，其實都有啲足部嘅溫泉啊。咁大家可以帶定啲毛巾啦，行到攰咗之後就喺度浸翻隻腳先至再走嘅。嚟得比較早啦，咁銀山溫泉呢度就未有太多人嘅。咁側根嘅一啲旅館呢，其實都係撞正住旅客呢係 check out 嘅時間。咁成條街其實都係比較好行噶。咁有啲旅行團嘅話，就會有啲遊客喺度影相啦。中間嘅橋呢個位置呢，其實都有好多人浸緊腳嘅。我會建議大家可以買翻個雪糕坐喺度慢慢浸，一路睇住咁靚嘅風景，真係一流嘅享受啊！
一路沿住呢條路行落去呢，咁就已經係銀山溫泉嘅尾端嚟噶啦。咁再行落去，其實就有條瀑布喺度嘅，咁我建議大家可以睇埋之後先至再走咯。喺左手邊呢度呢，有個公眾廁所嘅，咁如果驚昆蟲嘅朋友仔呢，咁我建議你嚟銀山溫泉之前呢，就去定個廁所啦。咁呢度行過嚟呢，就有個瀑布，其實影相都幾靚噶，大家可以喺度影下相打下卡。影完相之後呢，咁我哋沿路返回翻頭先嗰個入口位置啦。咁喺嗰度等待翻個巴士接翻我哋翻出去頭先嗰個大正浪漫館嘅停車場，咁就可以揸車走人噶啦。咁喺走之前，我哋都買咗個名物咖喱包嚟食下嘅。去完銀山溫泉，我哋就順路嚟到呢個御殿演啊。咁呢度話呢，其實最主要都係行街 shopping 啦。咁我哋成條街其實側根都係一啲 cafe 嚟嘅。咁如果你想好悠閒咁樣去享受翻個下晝，飲翻杯咖啡咁呢，呢度絕對適合你啊！成條街就唔係好長嘅啫，咁如果你要喺度食埋嘢、行下街買嘅話呢，咁其實預留翻大概30至到45分鐘就已經夠噶啦。呢度最主要賣嘅都係一啲農產品比較多，咁側根嘅話呢，如果係飲咖啡，其實都有好多選擇嘅。行到嚟呢個位，我就見到有個提子大福，俾佢深深吸引住啊！咁我就真係忍唔住買咗一粒嚟試下，好好食。大家如果嚟到呢度，記得買多2粒啊！另外，我仲喺其他鋪頭買咗個提子三文治啊！行街行到攰攰地，咁我哋就揸車嚟到食呢個米扎牛。嚟到山形縣呢，個個都知道最出名就係呢個米扎牛啊。咁嚟到冇理由唔食噶，咁我哋就揀咗一間都比較高評分嘅嚟食，就係呢個燈起波啊。入邊嘅肉質好滑嫩，好香口，咁同埋油脂分布好均勻。大家如果嚟到，一定要試下。Nice。食完米扎牛之後呢，咁我哋去超市買咗啲生活用品同埋啲食物呢，咁我哋就返酒店 check in 啦。咁我哋今次呢，就會住喺藏王溫泉呢度嘅，咁就book咗一間叫做最上高湯七奶湯酒店。今次我哋係喺Agoda訂嘅，咁1晚嘅話呢，就係1741蚊港紙啦。book呢間酒店嘅原因呢，就係因為呢度其實有幾間嘅私人風呂啦。咁如果大家係有紋身啊，或者係唔方便喺大浴場浸嘅話呢，咁亦都可以同酒店預約翻私人風呂去浸翻嘅。咁呢一度嘅私人風呂呢，喺9點過後呢，其實都係可以自己揸住個牌仔去浸噶，咁就唔需要再預約噶啦。所以呢一樣嘢其實幾方便，咁你可以成晚你中意任何時間你都可以走去浸咯。咁我哋睇翻房入邊啦，咁可以睇得出咧，呢一間酒店其實都有啲歷史噶啦。咁周圍其實都係會比較舊少少啦，但係佢係乾淨嘅，咁所以唔使太擔心啦。咁喺房入邊呢，都有送到一啲小餅乾啊。咁呢啲餅乾仔嘅話呢，其實都幾出名嘅。呢個就係樹冰嘅嗰個好出名嘅網紅餅啦。咁喺佢哋出邊賣紀念品嘅位置呢，係有得賣嘅。試完之後，如果覺得好食，都可以喺出邊買翻。咁我哋睇翻呢度啦，有個衣櫃啦。咁下邊其實都係一啲凳，咁佢幫我哋已經係鋪好晒床噶啦。喺衣櫃入邊啦，都有好多衣架啦，基本上足夠用嘅。
咁入邊有浴衣嘅嗰個外套啦，咁2個籃同埋有啲毛巾啊、襪啊嗰啲咁樣嘅。咁喺酒店呢，間唔時都會有啲針線盒備咗喺度嘅，但係一打開呢，其實個狀態就真係幾得人驚，黃冚冚嘅。咁另外一邊呢，打開櫃門啦，咁入邊就擺咗啲被鋪同埋一啲床墊嘅。咁呢一個位置打開，其實都有啲陰森恐怖。我哋閂埋先，咁啊出返嚟睇下呢一個位，因為佢呢間酒店有啲歷史比較舊啦，咁所以啲凳度呢都會有啲積或者係有少少穿窿嘅，就唔影響使用嘅。咁呢間房呢，雪櫃啊、暖氣啊呢啲全部都有齊啦，但係唯獨一樣嘢就係呢間房入邊呢係冇沖涼房嘅，咁所以如果要沖涼嘅話就要去到大浴場啦。咁佢走廊亦都有微波爐，咁呢度可以預約翻啲風呂啦。咁如果你喺9點前嘅話，咁要喺呢度攞咗啲牌先，跟住呢，我哋就要行去另外一棟嘅溫泉區啦，揸住個牌將佢掛喺溫泉嗰個房嘅門口啊，咁你就可以入去閂埋門使用噶啦。咁留意翻冬天嘅話入邊呢係冇得沖涼嘅，所以要去大浴場沖咗涼先至好嚟浸啊。咁我哋浸嘅時間比較夜啦，咁我同可樂巴呢就影咗啲私人風呂嘅相啦，咁俾大家作為參考嘅。浸完溫泉仲可以飲翻支牛奶添，記得千祈唔好錯過啦。今條影片就到呢度啦，大家記得訂閱我哋支持下我哋啊，下條影片見，拜拜。